今日去澳門玩，我係去港珠澳大橋轉車嘅，所以咧就搭機場巴士。到咗之後咧，我係買咗電子飛，就直接二維碼取，跟住就可以搭金巴啦。金巴真係好方便，24小時都可以返。到咗澳門之後咧，我選擇搭發財車啦。咁我係去呢個上葡京嘅，因為我去玩呢個飛索啊，要擺低所有個人行李。得。將自己個人物品全部擺落個袋之後呢，嗰個袋係會更新跟你一齊去玩呢個飛索嘅，跟住就要着裝備啦。着完裝備之後呢，最後仲會戴翻頂帽啦，同埋佢會俾一個相機你揸喺個手度。唔驚吧？驚啊！驚咩？驚啊！你驚啊？驚啊！驚我仲驚喎。唔係啊嘛？係啊。點解啊？因為你驚我會驚咯，我會驚你驚咯。OK 嘛 ？OK， 咁一定驚噶喎！你陣間仲要跳樓喎？係啊！係啊！我諗住嚟都嚟啦。嚟都嚟啦，咁你驚你陣間先驚啊！搞掂咗啦，而家喺度等。準備開始啊！都有少少驚㗎。我陣間仲有一個5層樓咁高跳落去，有咩玩先？陣間就喺度掉落去。佢話陣間到咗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會嘣一聲咁，有個剎掣系統㗎。就唔使驚，係正常。我仲玩咗跳嘅呢個，不過佢冇得拍片。其實唔驚嘅，因為佢落嚟嘅時候好似係均速嘅，就係跳嗰下驚，真係覺得你自己好似上咗天台準備跳樓咁。佢叫你嗰下要跳落嚟啦，咁樣嗰下係驚嘅，唔係好高嘅，大概係5層樓高嘅啫。咁就玩完成個體驗啦。可惜佢係唔準帶相機嘅嗰下，即係跳落嚟嗰下有啲電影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